嚟到馬鞍山啊，呢個龍頭咧就漏水，之前已經有鋪喺度包住咗。我哋咧睇時間檢查下啦，基本上都冇噶啦，都要換個掣芯啦。打時間就要生水掣啦。呢個櫃咧就之前有個櫃係通喺度嘅，我哋已經拆咗出嚟。跟住生水掣啦，順時針就生嘅，逆時針就開嘅，已經生咗噶啦。好，試下落水。如果見到仲有水咧，就再生實啲，再扭。如果都唔得嘅話，就可能要生個大水掣噶啦。咁樣扭幾難？哎呀，因為唔係成日開啊，咁有機會咧好緊啊。小心啲啦。我哋轉頭再拆。拆咗個 lever， 見到有個六角匙嘅幾米。我哋用啲六角匙咧扭咗佢，就可以扭出呢個扣出嚟。佢呢個有個遮手蓋嘅，先甩咗佢先，跟住就用六角匙插落去，咁就可以鬆咗出嚟。好，跟住我哋扭翻個蓋啦，見到都有啲水垢啊。跟住我哋用個破水鉗啦，扭鬆佢，換咗呢個掣芯就可以啦。我哋扭咗之後咧，就見到個掣芯啦。如果用手扭唔到咧，可能啲工具咧鉗佢出嚟，鉗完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裏邊咧就咁都乾淨嘅，靚嘅。我哋就換翻我哋廠嘅掣芯啦，開碼換翻落去。留意翻呢度有兩隻腳嘅，佢個底部都有兩隻腳嘅，對翻位，圈圈咁樣對翻落去就可以啦。落梯，我哋裝翻好新嘅掣芯啦，扭翻個銅圈啦，再試水。我哋試水前咧就要裝翻個呢度，望下有冇水，正常呢個位就冇水嘅，正常翻嘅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就代表壞咗咧，會流水落嚟啦。而家就正常嘅。我哋閂翻去先，再攞翻出嚟，冚翻個蓋，收翻就可以啦。好多時咧，我哋裝翻上去咧，我哋都會幫佢清潔下，因為好少會拆到呢個位洗嘅，乾淨啲咧，靚啲，因為冇乜機會拆嘅，見到就乾淨啲，靚仔啲。我哋入翻個 lever 之後咧，就扭翻用六角匙扭翻緊佢啦，扭翻緊就可以啦。扭翻完就少少，會鬆啊甩啊咁樣。跟住咧有個遮手蓋仔嘅，扣翻落去。扣翻落去就可以啦。我哋已經開咗熱水啦，聽到熱水聲。試下個熱水 ，OK 嘅。就完成。我哋會檢查埋咧櫃底有冇漏水啊，跟住就清理完牆啦，再檢查覆一次冇問題咧，就同膠袋就可以離開啦。